Hello，大家好。嗱，我4月12號咧喺泉州拍攝咗一套片咧，就關於中美貿易戰咧，就預測佢1個月內會解決到嘅。咁當然網上有好多傳媒啊，或者係個人咧就發表好多意見嘅。咁啊，當然有唔同立場啦，有唔同嘅背景啦，咁啊會可能搞到嗰個視聽咧就混淆咗。咁我又覺得咧，我哋係咪可以好簡單咁樣從邏輯去一路分析，睇到個結果咧？咁我哋試下嚇。嗱，咁第一咧就係中美貿易戰嘅發動者咧，就美國嗰方面嘅。美國就話，因為咧世界好多地方咧就將佢嘅產品傾銷到去美國，而造成咧就貿易順差，美國咧就係貿易逆差。所以美國不斷咁舉債去買人哋嘅產品，就變咗咧嗰個債務越築越高，就搞唔掂啦。咁佢希望咧就將個債務咧就喺關稅嗰度對沖，令到個債務降低，而希望咧就美國可以喺個債務嗰個負擔嗰度咧變得減輕好多。咁呢個係佢嘅計劃啦。咁亦都係一個國家層面個債，即係話咧美國爭，因為個美債爭好多國家嘅錢，特別係中國。OK， 咁中國方面咧就睇到咧係中國嘅企業咧，其實都爭好多美元債喎。咁呢美元債咧，咁好簡單，大多數都係美國投資行啦，係咪？最容易攞到美金嚟借俾呢個中國企業嘅。咁呢啲企業債咧，關聯到咩咧？關聯到美國投資行。美國投資行咧係好多個股東，亦都好多個股民，啱唔啱？咁呢個影響嘅層面咧就會比較大啲啦。咁呢個就好簡單分析。咁結論就係咩咧？美國爭中國好多錢係國家層面，中國亦都爭美國好多錢係企業層面。企業層面嘅涉及嘅範圍同埋嗰個層次係多好多嘅。咁所以呢個情況之下，點解特朗普政府咧係好多方呢又開始到已經不斷咁發言啊，中國點啊咁所以佢係比較心急啲嘅。咁中國咧就因為揸住嗰個涉及層面比較大嘅呢個債務咧，即係變咗債惡啲㗎啦嘛，係咪？尤其是涉及層面大啲嘅話咧，佢係咪惡啲咧？咁呢個我哋覺得咧，就咁樣分析咧，就答案係肯定嘅。OK， 咁再嚟落去咧，就有冇喺度拋美債啊？中概股會唔會退市啊？或者係呢個中國會唔會變咗係一個踢出呢個金融結算系統？港元會唔會脫鈎啊？咁多方面嘅問題咧，我哋嗱再睇埋落去。嗱，有冇人喺度拋緊美元債咧？一個重點，如果黃金價格升嘅話咧，通常咧係有人拋緊美元債，同埋咧去美元化呢個動作係做緊嘅，所以黃金就會升啦。咁第二樣嘢係咩咧？就係會唔會港元脫鈎啊？咁啊應該暫時嚟講咧。中央政府都叫特區政府咧冇出咁多聲，咁呢個咧就避免引起呢個衝突。咁啊睇下美國佬會唔會走漏眼啦嚇。咁第三樣嘢咧就中概股退市。咁中概股退市咧其實咧係一個好戇居嘅對美國嚟講啊，因為點解咧？喂，佢退市雖然有法律文件，退市要承擔退市嘅責任，但係呢個責任咧喺邊個度咧？如果喺美國度嘅話咧？嗰啲中概股需唔需要承擔責任咧？呢個有得拗撬㗎，所以喺呢個拗撬嘅層面上咧，雙方都唔可以輕舉妄動。OK， 咁再有一樣嘢就係話，人民幣或者中國會唔會銀行會唔會踢出呢個 SWIFT 嗰個系統咧？又暫時嚟講，咁嘅分析之下咧，呢個可能性會比較細啲。好啦，咁大家如果雙方僵持咗咁耐咧，個結論就係話，其實中國揸住美國嘅傷害美國工具嘅話咧，
傷害個層面咧係大可多嘅。而美國揸住可以傷害中國工具咧，層面就細好多啦。咁所以喺呢個情況之下咧，應該嚟講咧，如果大家再褪一步咧，應該好容易解決嘅啫。咁我形容咧，中美嘅關係咧就好似兩公婆喺個屋企裏邊，但係你又唔可以搬去第二度，又唔可以離家出走，因為呢個地球咧邊個都唔可以飛出去邊度噶嘛。咁大家咧就困住喺一間屋度咧，如果長時間都拗撬嘅話咧，係解決唔到問題嘅。啱啱你亦都冇能力可以殺死對方嘅時候咧，Oh my God！你唯有咧就係妥協噶啦。嗱，compromise 係一個 best solution， 冇其他 ，no more other choices。呢個係我嘅建議，我嘅睇法。多謝大家。太太熄咗佢。